蝗蟲所到之處，無不生靈塗炭。香港有咗自由行多年，內地遊客嘅頑劣，大家都深深體會到啦。隨住台灣都開放自由行，黃禍嚟啦！呢位內地阿叔睬你都傻，影埋先，橙衫嘅工作人員都冇晒計。本身有香港身份證㗎嘛，係咪咁講？即係有佢哋嘅權利咯，我覺得係咪咁講？如果係咁樣嘅話我哋即係揸咗。呢就係台灣北海岸野柳地質公園，有唔少形狀奇特嘅沉狀岩。自從大陸客嚟到之後，園內嘅女王頭石首先遇害，唔止俾人黑字留名，仲俾人爬得多，10年內就要斷頭啦。而公園新揀咗個接班人俏皮公主，日前又遭到毒手，點叫台灣同胞唔火滾啊？